感謝神俾我哋有好好嘅教導同埋話語，唔知頭先聖靈喺我哋嘅心裏邊點樣攪動呢？我哋咪聽到我哋每個人係要承擔嘅使命啦。求主賜復興嘅火，去復興教會。我哋喺呢一度就係教會。求主復興我哋每一個信徒嘅心，復興教會。我哋一齊嚟到起立，我哋要用回應。求主賜復興嘅火。感謝主，請坐。